食住其實差唔多，廣東旅遊更超班。大家好，我係廣東旅遊嘅豪仔，今日為大家推薦線路團號 LG2Z071 純玩不購物，貴州一年一度晴隆彝族火把節狂歡夜。黃果樹瀑布、西江千戶苗寨、高鐵純玩5天之旅嘅，咁我哋呢個行程呢，就會喺7月15號出發。咁我哋行程當中會精心策劃咗貴州秀麗景區最佳組合，最具代表旅遊地、風光、民族、人民一網打盡。亞洲第一部黃果樹瀑布飛步流轉，水勢浩瀚嘅格斯特地貌奇觀。世界最大嘅苗寨西江千戶苗寨，遠眺苗寨嘅壯觀全景，仲會去到原始森林大七孔風景區。咁呢個大七孔森林區係我哋嘅森林氧吧，感受大自然嘅美好風光。咁仲會舒適享受全程入住當地準5星酒店，令你與旅途更舒適。咁仲有我哋嘅民族遺產啦，參與1年1度嘅晴隆盛大彝族火把節，點燃激情嘅火把，感受萬人狂歡夜。咁我哋呢個彝族火把節呢，係每年嘅農曆6月24號舉行嘅。咁彝族係一個崇尚火嘅民族，彝族火把節都被列入咗第一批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代表性專案名錄。咁火把節呢係彝族最重要嘅傳統節日之一，有住深厚嘅文化底蘊。咁每逢火把節呢，人們會點燃巨大嘅火把，以歌舞慶祝同彝族同胞嘅點燃狂歡夜。咁聽起身係咪好心喐呢？心動不如行動啦！快啲叫埋你哋嘅親朋好友過嚟一齊報名啦！7月15號約定你。